滾過來花，擺兩隻花，敲邊爸爸。日軍間打鐵趁最後衝擊，正一莫言。點解有時會係佢叫你老細走去問你？呢個老劉花紅轉頭攬住枕頭搽白花油。呢個老友頭就對有你發人戰鬥機，發人戰鬥機，健康對迷我皮，對前迷我皮，中餐幫我就踢皮膚，中餐幫你就踢皮膚，快快地我就踢你就踢。大食懶就啱啦！我叫你清潔地方，你做咩唔做啊？搞到周屋都係老鼠，你想嚇死二家姐啊？嚇！搖咩手啊？仲有啊！快啲放啲老鼠藥啊！喺間屋企度啊！最緊要上面牛角仔嗰度啊，知唔知啊？成晚老鼠有時嚟時去嘈住我瞓覺啊！仲唔早傻咗咁？哎呀！我哋咧一切為你試問，知唔知啊？記住啊！喂。好大陰氣喎，除咗一個和尚六親不認之外，仲有咩職責係咁做？要天王之王，錯，答案係軍人。一個軍人要六親不認，唔可以逼佢用事。但係睇下你份班頭。阿青，我很愛你，請你快些回信。阿媽催我們結婚，堅持速。家父，你好快啲匯家用翻來，否則 B 仔冇奶粉嘅。黐乜嘢 rap 嘅時候，垃圾，女人，老婆，呢個老婆女朋友都成千封信，邊有專心做一個出色嘅軍人？下個禮拜就係體能考試，為咗要你哋專心，我決定由而家開始暫時斷絕你哋同外間書信來往。得啦，就由呢代開始，入嚟，拎晒焚化爐燒晒佢。我求下你啦。仲有風，我好掛住你，你好嘛？我下星期會由加拿大返來，順唔順？嚇！我阿 Sir，阿 Sir，留翻佢啊，阿 Sir，阿 Sir。你哋知唔知一個軍人頭嗰啲人係乜嘢？女人，有幾多出色軍人都係俾女人害死。如果你哋唔想死嘅，由而家開始要斷絕同女人來往。皇上，咁即係連我哋拍拖同結婚都唔準啫。冇錯，
連黃義牛都唔例外。二牛今日唔係告咗假結婚嘅咩？係啊，想結婚冇咁容易。二牛，黃 Sir， 你快啲放我啦！如果唔係，等唔切註冊噶啦，黃 Sir， 放我啦！結婚等於死亡陷阱，我身為阿 Sir， 冇理由見到你跌落陷阱都唔救你。黃 Sir， 你放我啦！我冇咗愛人唔得嘅，黃 Sir， 放我啦！喂！黃義牛為咗個女人，竟然連命都唔要，佢注定冇資格做一個出色嘅軍人。義牛，我要你整死幾個！我相信佢聽日就會明白一切。我話俾你哋知，女人只可以令你哋產生感情，有感情就注定失敗。所以身為一個軍人，要無情無義，目親不認。Understand？ 純純點解要由加拿大翻嚟咧？佢梗係身患絕症，翻嚟見阿星最後嘅一面。你真係好咁唔講喎！我話佢掛住阿星，想翻嚟再續前緣啊！真。喂，你使唔使諗到轉晒彎啊？普通朋友翻嚟唱下舊，仲有乜嘢咁特別啦？點解你要一句踢爆晒嘅？咁仲邊有嘢玩呢？玩啊咋？唔係玩㗎，就係翻啊！救下你啊！我諗下喂喂喂，你唔好咁煩好唔好啊？你鋪鋪都要我哋幫你諗嘅。咁我媽生我出嚟咁啊嘛，我想嘅咩？唔好勞氣，唔好勞氣。而家你同純純嘅關係就唔係最緊要，最緊要就過唔到往常嗰關，佢變態㗎嘛。嗱，就好似今日阿牛咁樣，佢明明要結婚，佢所有人喺度門入邊，你又見純純個往常呢一關難度係最高嘅。我就戥咗個新娘子唔抵㗎啦，一心諗同自己心愛人結婚㗎嘛，點知搞成咁喎？啊，空空成一場㗎啦！我啊戥阿牛唔抵啦，俾人韞喺度門度喎，而家係坐又唔係，食又唔係，又幾慘啊真係。我就話新娘子慘啲，梗係阿牛慘啲啦，新娘子慘啲啦，梗係阿牛慘啲，俾人韞喺度，坐又唔係，食又唔係，瞓又唔係。你都唔知一個女人啊，俾人遺棄，你知咩幾咁慘啊？你係女人啊，你係知道女人嘅滋味。我做啦！你哋依家幫阿牛諗辦法啦，定係幫我諗辦法啊嚇？純純。好急啊！我要自我好急啊！放我啦！黃 Sir， 我知錯啦，我以後都唔掂女人啦，你信我啦，我唔結婚啦，我要做一個英勇嘅軍人，我唔會再話掂女人啦。喂，你係邊個？飛機佬，你唔需要理我係邊個，正正地你就留喺呢度，唔好多管閒事啊！哼，正所謂河水不犯井水。如果你唔出嚟犯人，我就唔會理你；你出嚟犯人，我一定要制止你。看到。喂，中介添。係啊！哇，咁大風嘅？唔係啊嘛？唔通我眼花？哇！咁多水嘅？啊！你啲掩眼法，你難唔到我嘅。陳立德，你快啲出嚟啦！陳立德，唉死啦！嗰個陳立德成朝啊，都唔見人嘅，仲諗住叫佢出嚟幫我揾阿純純添。喂，你咪仲手出去係嘛？梗係啦。尋日啊牛唔見咗啊，你幫黃 Sir 仲唔及實我哋咩？死！都話佢去咗邊度啦？我就話去咗結婚啊！不婚姻註冊處開24小時嘅咩？嚇Attention！我而家嚟問你哋一個問題，你哋要老老實實答覆我，有冇人放棄阿牛 No sir！阿牛為咗個女人，竟然放棄做軍人嘅神聖任務，實在太令我失望。Sir， 走咗嗰啲根本就係不知自我嘅壞分子，而剩得嗰啲咧就可以成為更加優秀、完美、英俊嘅軍人。嗱 Good boy，thank you sir。能夠完成我黃家英所訓練嘅軍人，一定係一個完美嘅軍人。所以由而家開始，我要你哋輕視女人，憎恨女人，
唔好拉旗，所以由而家開始，全部取消掛旗，不准外出，就算屋企死人冧樓都唔准出去。我要你哋大義滅親，六親不認，understand？Yes sir。死啦！而家仲唔准出去添，我以後點見純純啊？喂，想見純純啊？我有計啊！我都有喎。嚇？仲有幾耐先見到阿星㗎？快㗎啦！縮翻低個頭先啦。做乜嘢會真係咁鬼鼠喎？就係氣氛㗎嘛。係。啊！又係你，夜晚乜地環去邊啊？散步啫。阿彪，佢係咪唔趁我哋當值都唔搞事㗎？多謝啊！呢隻係乜嘢嚟嘅咧？你係咪想等阿曾志星出去啊？嚇！我都冇你哋咁好氣。你走得咁易？走，咪住。真要走？係，真係要走。當然。唔係抌空箱都唔得啊！啊？我哋要過嗰邊搜搜啊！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。唉，走啦，走啦，唉。順順，你兩個唔好嘥時間啦！而家風頭火勢，俾黃家慶班人炒到我哋啊，唔得掂㗎！快啲啦！順順你，點解你突然間會由美國翻嚟嘅？我掛住我掛住一個人，所以我翻嚟探佢咯。咁而家你見到面啦，咁有啲咩想講？你近排點啊？好，冇穿冇乸，行得食得瞓得，咁你咧你點啊？其實上次我歐佬離開咗你係我唔啱，你可唔可以原諒我？我原諒你？男人要面㗎，我點原諒你啊？你走啦！你真係咁諗，就放我走。唔係啊，唔係，順順，喂！你兩個喇叭筒我唔該你哋唔好幫配音好唔好？喂，我想幫你啫喎。鬆手！大家冷靜啲好冇？唔係我哋繼續。今次仲捉你哋唔到？兩位大哥，我唔該你哋行開啦。阿媽話唔好同一時間同3個男仔拍拖㗎。聽見未啊 ？OK。Please。好，等我話俾黃 Sir 知先。順順，我原諒你。真嘅？今次仲人贓並獲，捉奸在床。快啲開燈！開燈！Sir，家陣係咪練習人工呼吸都唔俾啊？曾志星，有冇俾人捉到啊？佢冇事，放心。走咗。佢搭今晚9點鐘機飛返加拿大啦，叫你以後唔好揾佢。順順，各位同學，曾志星今次以身試法，先至帶女人入我哋軍營個 canteen 嗰度入，所以我哋要嚴厲地殘到地，認真地咁處罰佢，達一警白，等佢以後引以為戒。曾志星，你知錯未？知錯啦。既然你知錯，就要發誓，話我以後唔再掂女人。如果唔係，我罰埋你3個 friend。事到如今，我都不能不發誓啦。好，我曾志星若然再見翻順順，我喺受訓期間意外慘死，
身首異處，死無全屍。好，曾志成，既然你知錯悔改咯，今次姑且放你一馬。Thank you sir，Thank you。咩事？王 Sir， 你連阿 Ken 都唔見埋啊，好呃意。又係為咗女人，又似太唔識自愛啦。加強防衛，唔准再有人逃走。Yes sir。總唔想開唔到你呢度啊！邊個做啲咁嘅垃圾嘢？個女人咁醜樣嘅，哎呀！嚇！有條鞭嘅，呢個清朝人嚟嘅喎，咁冇功夫，仲可以打埋我㗎？喂，人都係呢個着西裝制住，你同我殺拉嘅。你就唔使咁傷心。女人嘅嘢揾得嚟就要使得佢，冇嘅再揾個。你咁講唔啱喎。啊！而家你真係接的士㗎嘛？啊，接唔到一步啊，伸手又再接過。你講得啱啊！你同阿李慧係一個好例子啊！好，正好，我哋一於一齊去接的士 ，OK？ OK。嚟，飲杯。點解你唔等我啊？好似有的士揾你喎。的士啊？哇！的士咁騎揀客啊！你行正數花運，咁都咁靚啊！你都流埋嚟，係啊，已經係桃花。搭住，搭住，你好運啊！食杯酒嚟先。小姐啊，我哋係咪喺邊度好似見過面咁咧？咁我一定係一個你好似識嘅朋友頂啦。靚仔啊，邊我同你傾下偈都要解釋嘅咩？你睇個衰仔幾風騷，頭先仲喺度喊苦啊喊翻啊！喂，話時話喎，好面熟喎，唔知喺邊間廳做過？咁你即係變照的士。不如我哋出去行下咁咯，好唔好啫？好啊，好啊，去邊度啊？曾志升，哇，睇你追成咁嘅貓樣，你為咗個女人啫，唔好追成咁樣啊！為下你嘅前途着想嘛。哈，仲有3隻馬騮，去過嚟。睇下你哋啊，追到個衰樣咁樣，起身，即刻同我喺度做50下掌上啦！Come on，go！頭先唔多覺有人喺度㗎嘛？呢位靚女，呢度係軍事禁區啊，唔多歡迎外來嘅女士嘅，請你出去。都咁夜咯，我又唔係好熟路，唔知可唔可以揾人嚟送一送我咁啫嚇？哦，得，當然可以啦嚇，呢啲係男士嘅責任啊嘛。請。睇住件肥豬肉都食到埋口㗎啦，我想啖都食咗我真係冇用啊！冇難我話俾你聽，我哋得唔到嘅嘢，皇上都唔可以得到。我哋去追。好。一出咗個機庫門口就到外邊。算我多問一句啊，呢位長官，你係咪對女人有少偏見咁嘅呢？唔係偏見，係事實。因為一個女人會帶俾男人感情，感情用事咯喎，係軍人頭號敵人。但係女人除咗為男人帶嚟感情之外，仲可以……對唔住，請莊重啲。哎呀，
我有少少頭痛啊，不如埋喺休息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坐低休息先，坐低，慢慢。喂，黃家慶好似有啲料到喎，諗得條女幾掂啊？女人蠢啫，睇多陣。哎呀，你覺唔覺得呢度好熱嘅啫嚇？係咩？有冇人話你好性感㗎？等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好性感㗎。不如我哋對唔住，一個軍人絕對唔可以感情用事。點會咧？到咗聽日各行各路，互不相干，又點會感情用事喎？我黃家慶做事絕對唔可以違背原則嘅，但係有時都要破例㗎啦。一次咁多啦。今晚你想點咪點啦。小心我王俾佢走啦，你哋真係冇用㗎。阿 Sir， 點解個女人要對付你嘅？係我點知啊？你估會唔會同阿牛同埋阿堅失蹤嘅事件有關啊？我明白啦，驚我哋學校出現咗個女殺手，要殘殺我班學生，所以叫你哋唔好接近女色㗎啦。好在我深入虎穴，引誘敵人出嚟。由而家開始，全個軍校進入緊急狀態，緝拿女殺手。Understand？Yes sir。各位同學，學校而家進入緊急狀態，全體學員整裝待發，追查變態女殺手嘅下落。敵人心狠手辣，而家高度危險，必要時格殺勿論。Sir， 大家對今次嘅任務有咩唔明白 ？No sir。Good。建南征路知邊 ？Yes sir。你哋留低，其他人出發。Yes sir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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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一人邊 ？Sir。準備好未 ？Yes sir。開始。扮狗咁都得嘅？識嘢唔准出聲，呢啲就係越戰最高技術——獵犬追蹤法。Yes sir。Sir， 我哋要做啲乜嘢？跟我嚟。Yes sir。嗱，呢份阿牛嘅，呢份阿 Ken 嘅遺物。咩遺物啊？阿牛死咗咩？佢哋失蹤咗咁多日啦，我就當佢死咗㗎啦。而家嘅任務，你哋就負責將呢個遺物交俾佢哋屋企人。咁我哋要送去邊度咧？阿牛住喺18鄉第17鄉，阿 Ken 住喺沙頭角沙頭督。哇！有冇寓意啊？頂唔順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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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出到去嘅。喂，又話揾啲樹蔭地方坐下嘅。唉，好過冇啦。你睇咁大塊田，得兩個耕嘅。耕田咁辛苦啊！而家冇後生仔耕噶啦。唔係喎，佢哋好後生啫喎。睇睇。辛唔辛苦啊，牛哥？好啊，佢真係牛啊！阿牛，真係喎，我去睇下。阿牛，你嚟咗呢度耕田啊？係啊，我決定咗同我女人喺度隱居，不問世事，嗰啲安安靜靜嘅生活噶啦。喂，原來你想從良係嘛？等我哋仲以為你香咗添啊！喂，咁你而家點啊？決定唔翻去噶啦？係啊，有個咁好嘅老婆，仲當咩兵啊？走啦，老婆。你攞翻啲遺物先啦。喂喂，咁即係要定唔要啊？唔騷人嘅。咦，佢背住有把刀喎。係噃，唔使驚。肥佬，阿牛中咗嗰把情刀嚟嘅啫，係唔死得嘅，佢痴痴呆呆嘅啫。你哋同我通咗靈啊，所以你哋見到把情刀。哦。肥佬，點解你會嚟嘅？
咪嗰隻女鬼咯，韞咗我3日3夜，而家我先數得甩咋，所以我嚟話俾你聽，小心啲。女鬼？哦，唔通尋晚個女殺手就係佢？9成9啊！正常個女人唔會勾引黃家慶噶嘛。啊，倩女勾魂啊！誒，又唔係喎。嗱，阿牛又未死，個身多咗把刀咁解嘅啫。睇嚟呢啲女鬼咧，都唔係話想攞人命嘅，只不過係中咗佢嘅情刀嘅人咧，就想揾佢嘅心上人，咁咪乜嘢都唔理咁解啫。哦，咁都冇乜唔好啫。咁好唔好啊？哦，咁你哋自己睇下啦。唔得㗎，去廁所唔去得㗎。傻咗咩？你傻咗咩？唔使跟得咁貼係嘛？咁啊牛啊失晒性㗎啦！嗱，佢被嗰把情刀所控制啊嘛。咁我哋即刻翻學校啦。我班個衰仔正一馬騮嚟嘅，一係亂咁病嘢，一係就鬼影都冇得照。小姐，你咁快入咗嚟㗎嚇？要啲咩飲㗎嘛嚇？一杯歌三類型。菇三類型啊？哦，識貨識貨，唉，成個醒啊，識得整菇三類型啊，唔會超過5個，我就係其中一個。你有福啊嚇！唉，等下先嚇，我整咗俾你。我都好耐冇飲過。係咩係咩？啊，小姐，你都好少嚟喎嚇。唔算少，你自忙啫。啊，小姐，你又咁靚，啊，唔知係啲阿 Sir 嘅女朋友啊，抑或係家眷嚟啦嚇？你話咧？啊，我睇你多數都係啲阿 Sir 嘅女朋友啦嚇。女朋友。哎呀，歌三類型，你嘅歌三類型，冇理由㗎，冇理由㗎。阿 John 啊，係，你可唔可以再幫我查下佢必提嘅住喺邊度啊？哎呀，而家朝鮮打到立立嚟㗎，話唔定佢打完仲翻俾個放卡多面景㗎。冇理由。Peter 應承過我，喺軍校紀念日嗰日，佢一定會翻嚟同我去美國結婚㗎。或者佢而家仲打緊仗都未定㗎咋，佢一定會好掛住我㗎，所以我先寄呢幅相俾佢啫嘛。你幫我遲多次啦，好唔好啊？收線啦，你聽我講啊，我同你咁熟先至咁話㗎咋。嗱，你係巴女啊，佢係軍佬，軍佬幾時同巴女講真㗎？我勸你啊，都係鼠到條身算啦。Peter唔會呃我，佢一定會等我去美國，佢一定會嘅。小姐，我要上飛機啊！你仲唔仲要翻機會已經唔曬下咯喎？咁阻住我咯，我有後備機會㗎。四個啦，又打時間啊嘛，係啊，呢個好唔好啊？你做咩阻住啫喺度嚇？唉，都話架機未拍好㗎啦。抵死啊！自此之後 ，Peter 再冇同我見過面，我等佢等咗40年。即係咁啊！最近啲學校咧，周時有人失蹤啊！唉，我懷疑咧有個恐怖組織要對付學校。我知，一語而不變應萬變，係。好，你等陣啊！阿爸，老豆。咩事啊？嚇！阿爸，聽日阿媽死忌，有就去拜佢啦。拜！呢啲人都死咗咁多年，你仲拜乜鬼嘢？咁狠心，連最後一面都唔見。唉，早啲出聲，老豆！啲舊同學約我去宵夜食，都唔敢應承人啊！成日掛住玩你真係。你嘢咁冇心肝㗎。唔係嘈咗，我講電話。係。一於啊，咪唐相真，我哋如人得利咯。係。喂，阿爸你點啊？老婆，我對你唔住啊，老婆。老婆。你喺邊度啊，爸？我對唔住你哋阿媽，我要見你阿媽。老婆，我嚟啦。老豆話咗唔去㗎，我約人去卡拉 OK。係啊，大姐，老豆唔知受咩刺激啊，諗下食吉係好啲啦。你唔好去啊，你開鋪啦。換件衫先，邊度有嚟緊啊？老婆，老婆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個婆都冇嚟睇你。原來你拜阿媽，早幾日叫你嚟，你又唔嚟，只係走嚟拜山。老婆，我突然間好掛住你，我真係對你唔住啦，老婆。以前係掛住自己做嘢，掛住自己事業唔理你，令到你冷落。
掛住你。唔得，我要見下你，我要見下你。哎呀，老豆，你發咩神經啊又？阿妹啊，快啲燒多啲金銀衣紙啦！得啦，燒緊啦！哇，咁多先燒得晒啊！阿志點解唔來㗎？買嘢買咁耐㗎？幾耐都唔嚟㗎，知啊！空水到咗，一個都冇俾出去。老婆，老婆，我家兄，我未見你，放我出去，我翻屋企見我老婆啊！軍令如山，一視同仁，冇得傾。報告皇上，逃走咗嘅8個，而家被困學校裏邊準備逃走嘅一共20個，而家學校裏邊大致一切受到控制。做得好，阿彪，準備催淚彈反攻學校，叫其他同學對標，3分鐘出發。Yes sir。Over。皇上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頭先學校裏邊發生少少混亂，而家情況俾我控制。皇上，咁揾到隻女殺手未啊？而家我哋準備緊反攻大行動，3分鐘之後開始，你哋快啲加入作戰。哇，咁偉大嘅工作唔使預我啦。其實嗰個女殺手咧就唔係人。我唔理人定鬼，總之我一定要捉到呢個冷血殺手。成功之後，我會進行頒發授勳儀式。皇上，催淚彈隊已經準備好，問你點樣部署喎？做咩唔俾我講啫？哎呀，你同佢講咪有排解釋，佢托緊巴仲好啦。點解啫？嘿，今日星期幾啊？2啊！啊，今日你為唱歌啊？係啊！如果啲擁燈過中晒程都，咁咪大件事。快啲，仲快去？路走啦！有冇計啊？喂，呢程都係嗰隻女鬼嗰啲符咒先解到喎，我就冇符啦。唔使惆悵，我有計。各位，今晚利維小姐為咗酬謝大家咁耐以嚟嘅熱烈支持，所以今晚佢將會為大家獻出個特別嘅節目，請大家以熱烈嘅掌聲支持利維小姐。大家唱通宵，中唔中意？我會大唱情歌啦、冧歌啦，大家中唔中意啫？多啲反應。Okay, everybody, go! Everybody, come on, everybody! 你搞咩啊你啊？我要辦法幫阿南甩身啦！哎呀，幫阿南呢個唔係問題啊，我聞到有女鬼味啊！哎呀嗱，我出去睇睇先，你哋執測啦嚇。喂，真係唔該晒你哋啊！唔使客氣，呢度危險啊！你走先。唔得，你哋有事點會就咁走咗去咧？係你留喺度盞左手左腳就你走先。我要陪你哋。走！左手左腳。又欺負女人，哇，好大男人啊你！阿健，你好 man 啊，好有型啊！哎啊！狗啊！你想點？我最憎男人咁樣對女人嘅。冇亂嚟啊！冇啊！好在有得辦，阿健啊，唔知啊。司馬李維咧。你點解會搞成咁㗎嚇？唉，講起上嚟一匹布咁長，我應該由邊度講起先啱咧？阿星，等我長話短説啊！阿健就中咗女鬼嘅情刀，
係冇得醫嘅。而家唯一嘅辦法咧，就揾佢個夢中情人，即係司馬利維嚟到呢度咧，就擺喺佢隔離，咁阿健嘅情緒咧就會平復翻㗎啦。冇錯啦。唉，最弊阿健啱啱激走咗阿李慧啦。喂，咪啦，我即刻叫佢翻嚟啦嚇。係，喂你咪制啊！你呢個就叫佢翻嚟，咪慘死！你唔係唔見班同學㗎，個個中晒情刀啊，都癲咗中意李慧。你叫佢嚟到呢度啊，咪斬容咗佢？咁唔係點啫？喂，你哋乜嘢到乜嘢女，我完全唔明白。佢哋冇講大話㗎。哇！哎呀！啊！阿劉，阿劉，哎呀！你做咩啊你？你睇，哎呀，而家係正常人啊，點會將我搞成咁樣啊？哇！嗰班死仔咁暴力，我同你睇醫生先，睇醫生先。冇時間啦，我哋快揾阿肥鬼，睇下佢有冇撬中好啦。喂，乜嘢肥鬼啊？乜嘢女鬼？乜嘢情都你唔好嘈啦！你記住睇晒你件，唔好俾佢走得㗎啦。根據呢一本書所講，喺北海道有一個產蟹區，係盛產一種嘅毛蟹，而呢一種嘅毛蟹就係同阿拉斯加嘅巨蟹嘅味道都係十分之相近。喂，你講呢啲無蟹巨蟹可以幫得健？唔係喎，我諗住求其噏啲嘢，刺激下大家思維咁解嘅啫。哎呀，刺激思維！而家至緊要諗辦法點樣消滅嗰隻女鬼就真。你夠人膽咩？你唔好唔記得啊！你俾人困咗3日3夜啊！一物治一物啫，我哋揾到女鬼嘅弱點，自不然就可以消滅佢噶啦。有啊！咩？上次隻女鬼想殺黃佳嘅時候，黃佳咪甩咗條褲嘅。係啊！然之後個女鬼咪嚇到走夾唔唞。咁即係話佢嘅弱點係一個容易甩褲的男人。係男人嘅底褲啊！飲啖水先啦。唔飲啊！你快啲放我去揾司馬李慧啊！點解你揾佢啊？我中意佢啦，我愛佢，我愛佢啊！快啲放！愛我啊？唔係你啊，我愛司馬李慧啊！阿健啊，其實我係李慧嚟㗎，我係女仔嚟㗎，你記唔記得你喺後巷講一個女仔啊？我要司馬李慧，你快啲放我！阿健啊，自從你救咗我之後咧，我四周圍揾你啊，卒之俾我喺度揾到你啦，就係為咗入嚟，為咗以男仔嘅身份出現啦。但係我同你哋只可以做朋友咋。我唔要朋友啊，我要司馬李慧。健啊，跟住我再以司馬李慧身份出現，以為可以親近你啦，點知對我鬼咁冷淡嘅？我以為你唔中意我㗎啦，點知咗一期之後咧，我先發覺原來你係中意我㗎。我唔係中意你啊，我中意司馬李慧，你唔係啊。我係啊。你唔係。我係。你唔係。我都話我係。你唔係。我都話我係啊。你唔係。我話係就係啦。你話係就係啦。乜你哋以為就憑你哋兩個就可以對付我啦咩？咪走！點啊？你哋兩個都未夠資格對付我㗎噃。我哋係唔夠資格，不過我哋夠賤格。追！係去邊啫？今次仲捉你唔到，問你走到去邊？你哋冇辦法開心住，小心啊！玩你嘅自愛。青夏，萬玉，關二哥。哇，咁犀利！降落傘都俾佢整穿，誒，匿埋先。誒，喂，點解喺度㗎？快出翻嚟啦！你唔叫我都會出嚟。你既然唔想喺裏邊咧，就永遠都唔使喺裏邊啦。臭男人，你咁？我陳立德啊，堂堂啊，飛虎隊中尉，有乜嘢唔敢啊？何況如果唔打爛張相啊，我就救唔到啲學生。你掟親我啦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㗎。好，睇下點啊？係咪啊？哼！
貴啦，啊！咁呢個唔怪得我噶噃，你自己造成嘅啫噃。對女人咁差嘅男人，我一定唔會放過嘅。漫天男人大歡樂。哼，點啊？服輸啊嘛？勝者為王，你想點就點啦。哎呀，我唔會向呢臭男人嚴美黑臉嘅。爛巴閉，我諗唔明你點解硬係要傷害啲學生嘅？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一間軍校冇咗軍人啊，對於國家好危險㗎。我憎男人，更加憎做軍人嘅男人，特別係啲忘恩負義、唔尊重女性嘅軍佬。哦，所以你就周圍揾把情刀嚟督佢哋咯噃。我冇傷害佢哋，我只不過唔想佢哋再做軍人，唔想佢哋忘恩負義，可以夜夜咁陪住佢嘅心上人。我唔想作女仔好似我蘇絲喎咁死得唔眼閉啊！唉，話雖如此啫，但係冤有頭啊，債有主啊嘛。傷害你嘅只不過一個男人，嚇同啲學生有乜關係啫？唉，就算你把情刀督到佢哋啊，佢哋一樣咪有迷歌星啊、迷呢個遊戲機啊咁樣，有乜謂啫？好啦，我知錯啦，你放過我咯。啊，既然你知錯咧，我又唔想話將你置於死地嘅，係啦。嗱，不如你答應我一件事啊，以後唔能夠再傷害呢個學生啊。哦，好好，我應承你啊。嗯。十成功力。咁我有好聲，一定會翻嚟同你翻新人算賬嘅。黃 Sir，咁而家我哋點啊？有咩點啊？佢哋走晒，我可以專心訓練你兩個。但係成間軍校唔可以淨係得我哋3個嘅喎。係咯，連校長都走埋，我驚，有咩好驚？成日驚，好晒啲學生添。佢哋成班根本就係冇鬼用，過街老鼠食生米，白痴低 B 春狗，個廢校長簡直就係廢柴廢物廢咗佢啊！哇！我真係咁差咩？廢校長，你哋做咩又重瞓啊？瞓喺人心口度都有嘅。你冇事啦？我梗係冇事啦，你再紮住我就有事啦！快啲幫我鬆綁啊！係啊，琴日你中咗情刀㗎，你唔記得咗啦咩嚇？係喎，我尋係中咗情刀嘅喎。中情刀之前啲嘢我記得啊，但係之後我咩都唔記得晒啦。咁琴晚我同你講嗰啲嘢，你唔記得晒啦？琴晚同我講咩？我口渴啦，斟杯水俾我，唔該你啊！阿健，喂，阿健啊，你冇事啦咩？嚇，我梗係冇事咯，嗱你睇下啦。唉，咁你哋都中咗情刀咩？唉，唔好講啊！琴日同阿肥佬去捉鬼，3個中咗情刀，係咁通山跑，跑到而家先至翻。坐低坐低。哎呀，喂，肥佬咧，唔見佢嘅，冇翻嚟啊！嚇，喂，會唔會連佢都俾鬼搞掂埋啊？喂，去睇下，喂，行啦，快啲！咁啊，喂，等埋我啊！唔好拉住我，唔好拉住我，搞錯啊！咁誇張㗎？我哋都冇事咯，佢仲點會有事㗎？你醒啦，陳德德！唔好拉住我！嗰把情刀咁鬼大，邊個嚟有埋啲消息？你究竟中意邊個啊？蘇絲華嘅。
大巴，買兩隻蝦，敲正爸爸。陳君簡打鐵趁熱，最後衝絕，整也莫言。點解也成咁樣啫？我叫你老